咁咧喺呢段片入邊咧，咁可能我咧就嚟緊咧會同大家分享經濟學嘅一啲理論故事嘅嘢啦。咁咧我咧就特別咧係想講個體經濟學或者叫微觀經濟學啦。通常個 econ 個 E 就唔一定大隻嘅。咁咧就講呢個 microeconomics 啦。OK，咁咧就我啲啱啱嗰個過咗去嘅學期啦 semester 就跟個 professor 啦，咁咧就上到堂學呢個 microecon 啦。但係咧我而家咧就想或者用我自己嘅方法去講啦。咁我可能就咁講白板就咁用口講，咁就當然唔會講啲我覺得冇咩意思嘅嘢啦。我意思即係有啲嘢咧，你要講好我先至有少少意思嗰啲咧，我就即係或者我未必咁勁可以識得講啦，我就抽一啲大家可能易啲明白嘅嘢去同大家講。咁咧而家不如就開始啦。咁咧首先都有啲 terms 嘅㗎。咁咧terms 咧，咁我首先同大家介紹咧就一個叫 utility 嘅嘢啦。utility 中文叫做功用效用咁樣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咁有啲人咧會攞呢個咧做一個開心指數嘅嘢啦。咁其實我諗住定義咧，就係同呢個 Peasants 做一個定義。Peasants 咁 preference 就即係你嘅選擇。好啦，咁我啱啱諗到個例子就係大家可能會容易明啲啦。咁比如你去剪頭髮去 salon，咁咧又假設你係一個女仔或者唔知點，即係你唔會淨係細件吹嘅，你就會好多古怪嘢啦。salon我其實都唔熟我當有兩樣嘢俾你揀，一係就電直，一係就電攣。咁一係咧，即係就係電直。咁咧，一係咧就係電攣，攣頭髮點寫啊？唔記得咗啦 ，CUR 我唔知啊。咁你而家兩個選擇啦。好啦，咁即係我當而家我哋嗰個髮型師小姐咧，你想電攣定係電直啊？咁好啦，你最尾咧係揀咗電攣嘅。咁咧就即係話你嘅 preference 咧就係電攣係 prefer 個電直嘅。咁好啦，我當電直啦，就係呢一個utility 咧，令到你咧係會增加咧5嘅。咁咧電攣嘅話咧，佢有個令到你嘅 utility 咧就係增加10嘅。好啦，咁你本身我當你本身咧有100啦嘅 utility， 你咧電完直髮就會變咗做100啦，電完攣髮咧就會多咗10，即係110啦。咁因為110咧係大過105嘅，咁所以咧就會根據呢一個咁嘅 model 咧，就會估計或者解釋啦你就係會揀 option 2嘅。但係咧，我哋研究嘅嘢咧就係會再複雜啲嘅，係啦。點樣複雜化咧？咁我哋就會講一啲
set 嘅啦 ，set 好啦，咁我又繼續用呢個故事去講一剪頭髮。咁我當你一年咧要去剪簡單啲就10次頭髮啦嚇，一個幾月到啊剪一次，即係一年咧就剪10次頭髮，就冇多冇少嘅。咁你每次剪頭髮咧，咁都一係要電直，一係就電攣咁樣啦。咁你可以咧淨係電直10次10次都電直，因為淨係電攣10次。咁但係好似唔係好合理喎，通常啲人都驚悶㗎。咁我哋即係假設我哋唔考慮錢嘅問題啦。咁可能你都會，就算你係真係中意攣頭髮，你可能一年都會電直頭髮，即係試下新鮮感，可能試1-2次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係個 set 係咩？而家個 set 咧係個 set 咧就係 XY，咁咧呢個就係 X 啦，電直。當你電直3次頭啦，咁 X 咧就係3。咁咧呢個電攣頭髮嘅次數就係 Y 啦。咁你電直咗3次，咁即係另外嗰7次咧就係電攣啦。咁咧3同埋7咧，呢個就係你其中一個 consumption set 嘅可能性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 consumption set 咧可以係啲咩咧？我哋咧講一個 set 咧，我哋用一個大階去寫一個 set 嘅大階 X 呢個 set。咁 X 呢個 set 咧就係話咧 XY 啦。咁咧你一年咧，我話過一年咧，假設咗你一定係會去10次左右。咁所以 X 加 Y 咧，即係你電直頭髮同電攣頭髮嘅次數咧加埋咧，就一定要係等於10啦。咁同埋咧，你電直或者電攣頭髮嘅次數咧，唔係0，就係1、2、3、4去到10㗎啦。咁所以咧 ，X 咧同埋 Y 咧，就係咧屬於呢一個由0啦、1啦去到10嘅。好啦，咁就係 X 咧就係呢個 set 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問你啊，而家 X 有幾多個啊？即係成個 set 有幾多個 element 啊？有幾多個 element？咁咧就係會係有11個啦，係嘛？因為咧我可以電直0次，電攣10次，然之後我又可以電直1次，電攣9次，咁一直咧去到咧電直10次，電攣0次嘅，係啦。咁啊總共有11個 element 咁好啦。咁好啦，咁我有好多嘢 define 嘅。咁我define 嗰個組合啦，就嗰個bundle啦，我叫做好似呢邊有多啲位喎，你嗰邊啊？好啦，咁嗰個即係我簡單啲嚟講咧，個 X 咧，啱啱話 X 大加 X 咧就係 XY 嘅。咁我不如再慳啲墨水啦，好似慳咗啲墨水。咁不如咧就係 B1 啦，B1 就真係講緊，不如 B0 啦，好似 B0 好似嗰啲。B0 就講緊第0個，就真係呢一個剪去 salon 電直0次頭髮，攣頭髮就10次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叫 B0。咁咧，如此類推，呢個叫 B1，呢個叫 B10。咁B0啦，B1、B10，咁亦都係咁樣寫啦。
好啦，咁而家有11個 B 嚇 B0、B1、B2、B3個 B15啦。咁好啦，如果我話咧，例如我講一個女仔叫做我唔知啊，有個女仔啦，佢咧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呢一個好似細個嘛，又唔係咁細個嘅，係有啲彎，有啲攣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對於嗰個人嚟講咧，佢完全係唔電直頭髮，即係10次都係電攣嘅話咧，佢係即係比較起呢個5次攣5次直嘅話咧，咁佢會選擇佢會如果得呢兩個選擇嘅話咧，佢係會選擇咧電直同埋電攣5次，就唔選擇淨係電直嘅。咁呢一個符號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繼續講。咁而家下邊多咗個波浪啊，不過畫得唔係幾好。個波浪係咁樣嘅，係。咁咩意思咧？意思咧就即係話咧 ，B4 電直4次，電攣6次咧，就比呢個電直7次，電攣3次咧，就係、起碼即係呢一個起碼係好過呢個嘅，可能都有機會一樣。好啦，咁就再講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咁即係話電直3次、電攣7次同埋電直8次、電攣2次咧，兩個組合咧，對佢嚟講咧係冇分別嘅，都係嗰個增加，令到佢嗰個 utility 嘅變動咧係一樣。所以咧，佢遇到咁嘅情況咧，佢可能有陣時，即係我哋估計唔到佢會揀邊一個賓道。即係我哋估計唔到佢係會揀呢個，因為我哋嘅問題咧就唔係講緊呢3，求其攞2個去比較。我哋講緊嘅問題係話由 B0、B1、B2去到 B10，有10種選擇俾佢揀。咁佢最尾係揀，佢應該係揀邊個 set 個 set 入邊有11個 element，佢11個賓道嘅可能性，佢會揀邊一個賓道咧？放心賓道嘅。咁我哋咧就要需要一啲function，咁啲 function 咧有啲特性啦，好似你可能電攣第一次頭髮咧，你會好開心；你電攣第二次咧，即係好似有啲開心啦。但係當你電攣到第8、第9次、第10次咧，你可能就同第1、第2次比咧就冇咁，即係覺得咁有新鮮感啊，咁會想去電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有個assumption啦，就叫做咧 MUV 嘅。唔係 MUV，係 DMU，就叫做 Diminishing Marginal Utility。即係話咧，我當你電攣頭髮啦，第一次咧。你係呢一個 U 咧係加咗10嘅，第二次咧係第二次嘅話咧，我就加9，第三次係加8。你會見到咧，你越電攣多次咧，你就會想電攣嗰個意欲咧就冇咁大，你可能會對其他選擇咧，例如電直咧係會嗰個興趣會大啲嘅。咁呢個就叫 DMU，就叫做 Diminishing Marginal Utility。好啦，一陣間再講啦。